我哋上呢個旅遊巴去歐麗啊！我哋今日而家9點半準備出發去歐麗，坐呢啲大巴個零鐘就會到。回程咧係5點3嘅，你買嘅時候咧佢已經講埋幾多點㗎啦。好興奮啊！我哋而家準備出發去歐麗啊！朝早9點3出車啊！如果大家聽我 channel 有 subscribe 個 channel， 咁就有鐘仔有新片你就會知啦。我哋開始啦！咁咧，今次呢個歐麗咧係老妹咧買咗一張 pass 啦，就可以有個9折嘅，咁有唔同嘅品牌都有9折咯。咁我哋睇下點樣可以去揾到便宜嘅。同埋超級好啊！我哋今次喺中央車站附近啊，咁我哋咧去上車個位咧係離我哋酒店咧即係幾分鐘路程啦，超級方便。但係大家咧都要早少少到，因為佢驗票啊嗰啲都要時間佢。我哋到啦！我哋搭呢架車咧，搭去米蘭歐麗咧，搭咗1個鐘9個字咯。哇！真係勁長啊，係勁遠啊呢度。同埋佢中間咧有第2個站又等人上車咁樣。加8歐咧就會得到一個 shopping pass， 咁進入好多鋪頭咧都會有9折，咁你埋單之前就 show 俾佢睇。呢度仲有 Global Blue 咯，記得留時間喺度退稅啊！而家一齊入咗 Prada， 我哋前面興奮。你啊 Prada 450蚊，呢個都要6000幾，再退稅個折扣。老妹堅持要排呢個 Gucci 啊！Gucci 啊！呢個大概1200幾度，呢個咧就3000幾。我哋衝去 Burberry 啦！呢個付款都係大概4000幾嘅，呢個就1000幾，呢個就大概4000幾，着完秒變污糟嘅，5100哦。呢個就7000幾蚊，呢個都係4000幾。哇！我哋3個已經瘋狂咗，一人揀咗一個咁嘅款啊！嚟到Diesel啦，好期待啊！老妹中意呢個袋啊！佢呢個係一個嘴袋啊，呢個戒指咯，都幾靚喎呢個，係嘛？呢個就咁嘅款。1000零蚊啊，勁抵玩啊！呢個2000幾喎，都幾靚喎呢個。呢個800幾啊呢個。係啊。哦，有人已經買咗個袋啦，幾開心。咦，原來呢個係我哋送俾老妹嘅生日禮物嚟。呢個都好抵喎，1000蚊度。呢個都幾 Q 我覺得。老妹竟然話豹紋得意咯，好難捉摸我覺得。我哋好叻啊！我哋咧喺呢歐麗互相揀生日禮物俾大家啦。咁我哋就左手交右手，右手交左手，左手交右手咁樣。我哋就每人都買咗一樣靚嘢咯。哇！老佛爺呢間好 Q 啊，成個老佛爺啊！呢個 Under Armour Costco 爸爸黎世家，應該仲有意大利嘅檸檬款，橙都好搞笑。跟住呢個仲要檸檬樣。士多啤梨2000幾，仲有士 Lupi 款式。我哋幾咧去歐麗帶個篋去啊，咁買嘢就好方便啦。跟住老妹揀咗呢間娃家媽媽，我哋點完一輪菜啦，然之後老妹話要用眼神叫佢過嚟喎。原來佢一路計緊價錢。我哋嗌咗2杯啤酒飲啊，我哋叫咗呢個牛肉飯咧，雞飯，赤菜炒烏冬。係巨級熱啊，係勁級熱啊 ！OMG， 超級抵啊 ！Tommy 咧原來咁樣可以有半價嘅高達1350啊！呢個都1500喎，呢個都係3000幾嘅北劇仔 Burberry。媽咪買咗新袋啊！約3點半啦，我仲未買嘢啊，點算好啊？呢個款都幾靚，我覺得，都8100幾啊！我哋入到嚟GoGoBlue整退稅啦。我哋咧已經喺 GoGoBlue 就做埋退稅啦，咁我哋準備就要上車翻去 City 嗰邊啦。而家已經差唔多5點啦，
大啲，佢竟然冇買過嘢，我嚇親咯。我第2次嚟呢個 Outlet 㗎啦，我2次都冇買估嘢。唔到，我同媽咪就滿載而歸。我哋而家就去化位啦。然後老妹咧，另外俾多啲錢買嗰9折咧，係冇一間嘢用到㗎咯。我哋買咗啲鋪頭 ，Tommy 啊、Burberry 啊，都用唔到咯。耶！我哋住嘅中央車站，哇，好 Q 啊呢個！我哋買飛啊！我哋買埋我哋最後一程火車飛返機場啊！我哋好遲先知道要抬腳飛返去車站咯，即係我哋去意大利之旅就完結啦。喺 Area 12咧就可以退稅啦，最好就俾信用卡就少啲人排隊。右邊咧就排緊收現金嘅咁。如果吸引咧，可以直接喺呢個位吸引就可以㗎啦。去 Area 12。咁呢度approve 咗就搞掂㗎啦，就唔使派人手快見多。而呢個位就係現金退稅嘅。如果你揀咗 Global Blue 咧，就可以喺度撳嗰部機仔啦。撳完就係喺嗰邊咧過呢個 custom。呢一個唔錯喎，2個8。我哋嚟直擊老妹直奔 Dior 先。有人睇卡片套，好開心啊！好閃啊呢個，可愛。我哋臨尾衝個刺都要嗌個雪糕仔啊！就咁就食咗我成日嘅 gelato 同 tiramisu 啦，超得意啊！螺絲粉好 Q 啊，細細隻。哇，意粉好細個一條條啊！呢個香城第1包雪山叉燒包，冇鬆脆，我食到扭 M 啊 ！make sure 帶3塊 M 巾。今日嚟到國立台灣科學教育館睇呢個 One Piece 展覽啊！展覽去到4月6號，咁每張票就480蚊台幣。好大隻啊，高我嘅人啦！好靚啊呢度！我覺得呢一個位置好特別啊，因為佢吊住每一個動畫嘅場景，猶如置身喺動畫當中，個感覺真係好特別啊！我逐格慢慢將佢放大再停留。我咁快就睇完呢個展覽，如果真係 One Piece fans 咧，都可以嚟睇下㗎。多謝晒，拜拜！嚟到西九文化區故宮博物館，開拍明大展都得啦！哇！咁快我哋嚟到1樓啦，咁個展館咧做緊4樓嘅，咁主要嘅展品都喺4樓，大家去4樓先就啱㗎啦。